最近成日刷到一條視頻，一條北佬五毛喺度話我哋粵語已經冇希望啦。珠江三角洲嘅細路仔、後生仔都唔講啦，勸我哋放棄抵抗，投入普通話嘅汪洋大海喎。我屌，我哋費事俾你哋啲普通話汪洋大海浸死啊！飛仔哥回覆佢：多謝關心啦，我哋粵語白話非常咁堅挺，你班友仔就係驚我哋爬頭食咗你哋嘅基本盤，所以先至打擊我哋粵語啫。冇錯，敵人重視我哋係好事，普通話就係北佬嘅基本盤。呢條仆街一定心諗，我有我嘅基本盤。你哋廣東廣西人翻得起咩風浪啊？只要我有普通話，你哋呢幫賤民、化外之民、懶蠻子，唔俾你哋發圍，我哋北方嘅官老爺，即係佢哋嘅老細，就可以家肥屋潤、代代平安。咁佢哋嘅五毛福利就可以不斷咁領落去。我都費事踩你啊！我屌，真係俾佢講到我口啞啞。北方啲後生仔靚仔真係咁腦殘嘅，以普通話為榮，無論人哋點樣貪、點樣騙、點樣造假嚟老點佢哋都保持住一種迷之自信，一種普通話俾佢哋帶嚟嘅自信。所以就算飛仔哥點樣叫到喉嚨都沙，都冇用，都係冇人嚟學粵語講白話嘅，因為我哋嘅後生仔已經過咗人生最敏感嘅語言學習期。北佬利用學校控制廣東人嘅後代，等佢哋以後都失去質疑北佬特權階級嘅意識同能力。北佬嘅基本盤只能夠越嚟越大，永遠高高在上，永遠犯咗錯講句對唔住就冇事，永遠頭痛醫頭腳痛醫腳，最後搞唔掂就大家一齊死。佢哋啲北佬阿頭就走去外國攞住啲錢代代平安，絕對冇可能有人制約到佢哋。冇南方人制約到佢哋，冇廣東廣西人粵人制約到佢哋，因為佢哋有普通話。你吹到我爭咩？嘿，我頂你個肺啊！